後嚟再睇埋中醫，都差唔多搞咗1個月啦，都係唔掂，仲好似覺得越嚟越衰弱喎。咁後尾就去醫院嗰度 check 啦。咁咧，醫生就建議佢要驗血啦、照肺啦。咁嗰個好有經驗嘅醫生，即係聽我嘅症狀成個幾月咯喎。咁應該可能真係好大件事啦。咁後嚟咧，即係驗骨髓嘅，咁發現佢咧真係呢個血壓。咁嗰時真係晴天霹靂，都唔知點算好。咁醫生就需要佢咧就接受化療嘅，最第一時間要做呢樣嘢。咁但係我哋當時都唔係好認識呢一類嘅病啦，咁都揾咗好多坊間好多嘅方法啊，食啲乜嘢啊，咁都試過晒。咁無奈咧都係唔得喎個病。咁後嚟都接受醫生嘅建議咧，就去做咗6次嘅化療，1次嘅電療，最終咧就換咗骨髓。咁當時換骨髓唔係咁容易嘅事嚟嘅，因為佢哥哥就大佢5歲，咁個骨髓唔啱，咁父母嗰啲又唔啱嘅，咁啊全香港又冇喎。跟住咧，紅十字會就透過呢個中央嘅骨髓庫去揾，喺全球嗰度揾，咁就揾到2個，喺中國有2個係配對到啱嘅俾佢，咁其中一個咧就可以換到骨髓俾佢。我哋真係好感恩佢，即係有呢個機會俾佢，即係可以有一個重生嘅機會。咁我換完骨髓之後咧，都經歷咗好多，即係嗰啲排斥啊、感染啊咁樣，陸續咧都度過啦。但喺當中咧，當佢做完晒呢個手術咧，翻屋企休養嘅時候咧，朋友咧就同我講：老師有一隻水叫電解水，你有冇聽過咧？可能幫到你個仔仔個噃咁。咁我話我一啲都唔認識，咁我話即管聽下啦咁樣。咁當時咧，我就好似同你哋一樣喺度聽會。咁當時啲專家啊都好多喺度啊，同埋會議嗰度咧就攞多啲信息，同埋我自己睇書，我睇咗好多書。咁當中我就問咗一個係嚟自加拿大嘅朋友，佢就話：老師呢隻水咧，我就唔會話俾你聽，佢係愛嚟醫病嘅。不過因為有2個好重要嘅關鍵，你一定要知。第一，呢個水咧係鹼性嘅，你個仔咧做完化療，肯定個身體好多酸毒，咁應該都會有啲幫助。第二咧，呢個水咧係含有活性氫，係負電位嘅，係可以咧製造呢個免疫系統咧提升。咁我於是聽到呢2個重點之後咧，原來知道佢同普通嘅一般嘅水係唔同，我就真係即時咧就買咗呢部機翻屋企飲，由嗰時飲到而家差唔多5年幾啦。咁我發現咧，我個細仔佢每一日即係康復得好快。咁佢每一次咧去醫院 check 佢嘅血嘅時候咧，醫生都話佢生得好好，即係好穩定。咁但係呢一樣嘢，我唔敢話肯定係呢個咩還原水會醫到呢個病。但係我感覺上全家飲嘅時候咧，我係發現一樣嘢，當你嘅免疫力提升嘅時候咧，事實係有好多嘅感染或者疾病可以即係防止咗佢。呢一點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咁而佢身邊有幾個朋友咧，當時都係又換咗骨髓嘅。咁但係咧，因為由於佢身體唔係幾壯健啊，好多都感染咗其他嘅疾病，有5個。真係好可惜㗎，同佢同期換咗骨髓㗎，有5個，相繼都係唔係呢樣就嗰樣咧，都拜拜咗啦。咁所以我都好感觸嘅。咁即係話我好珍惜自己嘅生命啦，同埋我哋家人嘅生命啦。就係話，當如果有一樣係好好嘅嘢同你分享嘅時候，你即管打開你個心，盡量去聽，然後去試。你自己去試，你認為好，你先去用。因為我唔敢話100%一定啱某個人嘅啱用，係嘛？我俾你機會去了解啫。所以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點解可以透過水會幫助咗你會飲出呢個健康力咧？